位家長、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雲端教育嘅3分鐘學圍棋，我係你哋嘅老師 Teacher Jackie。好啦，上一堂咧，我哋學過一個俾人打吃就唔想俾人食嘅時候就要逃走啦。咁今堂咧，我哋就要學一個好特別嘅食棋方法。好啦，首先我哋睇下呢個棋局咯喎。好啦，而家呢一隻棋，白色嘅棋同黑色嘅棋，大家擺埋一齊。黑色嘅棋有好多個氣，我哋暫時唔數下佢嘅氣有幾多咯喎，數下白色嘅氣先。白色嘅氣佢係有1個、2個氣。好，呢個時候，如果我哋黑色要想食咗白色嘅話，咁點樣食呢？首先，我哋會選擇打吃。咁打吃有2個方向，呢個係第一個方向，呢個係第二個方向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試試呢個方向先。呢個方向打吃出嚟，白色仲有幾多氣呢？仲有1個氣。假如白色唔想俾人食嘅時候，我哋唯有加多個朋友俾佢，咁佢就有3個氣走出嚟啦。好，翻返轉頭咯喎，咁而家我哋試下第二個打吃方向咯喎。好，打吃佢，白色走出嚟有幾多個氣呢？好簡單，1、2、2個氣。咁比起頭先嚟講，頭先呢一個位置有3個氣，呢個位置有2個氣，邊一個少啲呢？好簡單，梗係呢個啦，唔使問都知啦。咁點解會少咗個氣呢？問題就在於呢一隻黑色棋啦。如果冇呢隻黑色棋嘅話，我哋就咁打吃，佢出嚟嘅時候係有3個氣嘅。但係基於而家係有呢一隻黑色棋嘅出現，所以我哋打佢嘅時候，佢就會逃走，得返2個氣啦。好，跟住神奇嘅事情出現啦，我哋黑色棋繼續追擊呢2隻白色棋。好啦，我哋會選擇係喺佢出頭嘅地方擋住佢，繼續追擊佢，繼續打吃佢。好啦，白色逃走，黑色見到白色逃出嚟嘅方向，我哋繼續追擊佢。好啦，白色逃走，黑色繼續追擊，每一步嘅追擊都係打吃白色棋。當白色棋逃走嘅時候，黑色棋繼續追擊。好，白色逃走，黑色繼續追擊，白色逃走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發現棋盤上出現咗一個好特別嘅形狀，就係樓梯啦，好似一個樓梯咁樣，一級一級咁樣去嘅。好，去到邊上面，白棋發覺，咦，已經冇得再走啦。我哋呢個時候黑色係可以咁樣做，又或者我哋選擇呢一步。好，當白色走嘅時候，黑色繼續追擊。好啦，睇到呢個情況，白色仲可唔可以走出嚟呢？當佢走出嚟嘅時候，我哋睇下佢外面所有嘅氣都被黑色圍住咗啦。而家得返最後1個氣，咁又係輪到黑色行咯喎。所以黑色放落去，一次過提子。好啦，哇！我哋一次過可以食到咁多粒提子喎，係咪好犀利呢？好啦，呢一種食棋嘅方法，我哋叫做乜嘢呢？呢種食棋方法，我哋叫做蒸吃。另一個名稱，我哋亦都叫佢做扭羊頭啦。好，今日3分鐘學圍棋嘅教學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段影片嘅話，請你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啲朋友睇咯喎。你收睇緊嘅係雲端教育3分鐘學圍棋，我哋下次再見咯喎，拜。